Hello，各位街坊，今日帶大家睇海景房吓。呢度個海景房咧，樓下咧就沙灘海景啦，前邊就日月貝啦。嗰條咧就港珠澳大橋。如果係天氣好嘅話，喺呢度望過去，嗰條海嘅對面咧，其實就係香港嘅離島，即係香港機場嗰邊噶啦，一橋之隔嘅啫，離香港吓。所以呢度咧，對於香港街坊嚟講，出行非常方便。今日睇呢一套咧就係2500幾尺嘅大平層嚟嘅吓，而家呢一個係客廳，客廳望出去一線海景啊，入嚟睇下啦，哇好長嘅一條連廊啊，因為呢套海景房咧就係一個單邊位嘅，整一邊都係佢單單獨獨一戶噶啦。咁呢度就做咗飯廳啦，而家就擺個8人嘅大長台啦，其實喺呢度擺個大圓台，其實幾舒服啦。嗱，呢度真正嘅入門喺呢度吓。雙線開門啦，咁佢咧就係兩個 lift 噶，兩個 lift 上嚟。咁呢一邊咧就屬於一個過道嚟嘅啊，因為太闊啦，都唔知擺乜啊。佢而家就乜都冇擺啊。OK， 咁呢邊廚房啦，呢邊做翻咗啲計啦。嗰個廚房咧，中間咧就放咗中斗台啊，非常靚仔個廚房啦。咁其實咧就可以做嗰種叫做話中西結合廚房嘅呢度啊。喺呢個房咧就有個後門嘅，呢度咧個露台出嚟就望後邊嘅山景吓，一邊就山啦，就一邊就海嘅，所以呢度咧好多人話風水都好靚，所以又比較多啲大老細中意嘅，所以做呢種大平層啦。OK， 咁啊飯廳、廚房睇咗啦，就睇房間啦。但係我覺得奇怪咩？點解中間放啲咁嘅柱啊？各位街坊覺得好唔好睇咧吓？第一個咧就係好細嘅客房，其實就叫保姆間或者叫書房都 OK 噶啦，比較細嘅吓，喺2500幾尺嘅大平層中就做唔到3面落床，但係佢就擺個1.5米床放啲計嘅啫。呢一個就夠大啦，呢個就真正嘅客房。咁佢而家咧做咗個榻榻米都2米幾嘅，呢個活動空間再擺多一張2米嘅床放書台啊、衣櫃都係夠嘅。第二間客房，第三間過到嚟呢一邊。衛生間喺呢度做咗乾濕分離噶啦，咁兩邊有淋浴區各方面都做好噶啦。OK， 咁第三間咧就係屬於透房嚟嘅，咁唔係主人房屬於透房。呢一邊做埋咗衣櫃，直接就望山景嘅呢一邊全部望山景就比較安靜噶啦。OK， 咁放2米大床啦，搞埋張辦公台落去，比較闊啦。其實我覺得奇怪嘅咧就係呢個裝修呢個其實就係一個廁所位嚟嘅，咁呢邊有淋浴區啦、上廁所啦，但係就四面透風嘅喎，係咪啊？好光陽嘅呢個設計咧，其實就砌翻牆咧，其實都幾好嘅，隱私性會高啲。當然啦，佢有窗簾嘅OK， 主人房喺邊度咧？帶大家嚟呢一邊單獨一邊嘅，睇下再次感受下呢個廳啦。咁廳咧呢一邊咧，其實做咗個電視牆嘅喺中間嘅，其實電視牆後邊咧都仲有真係1.5米一個距離啦。呢邊入嚟先係主人房，咁主人房隔離咧，佢就做咗一個小小嘅書房或者係用嚟然後做衣帽間啦，就係呢個咁嗰個位置。咁呢個位置咧就連住嗰個主人房嘅，主人房呢度有個暗門嘅，入去啱啱個房間嘅。OK， 呢個就屬於主人房啦。係咪非常之大啊？嗱，呢一邊佢亦都係衛生間，成個衛生間加埋呢度仲有位嘅，過嚟呢度睇。佢個衣櫃咧就做咗喺呢個角頭咁嘅，就喺嗰個洗手盆嘅後邊啦。咁其實哇，2500幾尺嘅大房浴缸，我感覺就會細啲。其實喺呢度整個大廁係嘛，游水都夠位嘅。其實就我感覺會細啲啦，睇個人嘅中意啦。咁呢邊就乾濕分離衛生間啦。呢個房咧優勢就係話喺呢個沙發又好啦，喺呢個床又好啦，望出去咧都係嗰個叫海景啦，港珠澳大橋啊、人月貝呢啲啦，夜景又會比較亮嘅日間咧就海景一望無際，因為住得呢啲房啊，心情比較舒暢噶啦。咁呢度咧就係珠海嘅一個大平層啦，喺珠海情侶路，即係我哋樓下望出去啲沙灘咧就係珠海情侶路嚟嘅。咁話緊現時，喂5折出售以前咧呢度3-4萬嘅，咁而家呢一套總價落嚟咧就500萬到啦。各位街坊，如果係話想要睇珠海情侶路大平層嘅，不妨可以了解下呢一個
WhatsApp 我攞更詳細嘅資訊。OK， 下期拍更靚視頻俾各位街坊，拜拜。